女傭疑遭虐打，手於腳爛，登機返家。呢個23歲嘅女仔，手掌同埋面都瘀晒，隻腳又有懷疑被滾水淥過嘅傷痕，依家喺印尼一間醫院度留醫。據知嚟自印尼東爪哇嘅佢，為咗供養爹哋媽咪同埋細佬，舊年5月去到將軍澳一個姓羅嘅4人家庭度打工。冇幾耐打返俾僱傭公司，投訴僱主要求高又爭人工，想辭職，但之後就冇下文。到咗上個禮拜5，消息話佢嘅僱主冇知會中介公司，就將佢送去機場。凌晨嗰時，成身傷晒嘅佢喺候機室俾女同鄉同埋入境處職員問咩事。佢最初話係皮膚敏感，唔係被打，唔使報警噶。上咗機之後，佢先話俾僱主用衣架、木棍虐打，又用滾水辣身，唔夠瞓又食唔飽。僱主俾件衫同埋100蚊就要佢返家鄉啊！要同鄉扶住去廁所嘅佢，原來仲傷到要攬尿片添。件事就引起印尼傳媒嘅報道，這好嚴重啊，所以佢要用好多錢啊！一班喺香港嘅印傭，尋日喺維園幫佢籌到14,000蚊嘅醫藥費，之後又去到印尼駐港總領事館請願。發起請願嘅負責人就話好傷心，希望當局會正視事件。負責做中介嘅公司就話冇收過個女仔投訴被虐打，亦都同領事館嘅人去到涉案僱主嗰度了解。不過消息話對方只係隔住道門傾咗1分鐘，話唔知個女仔受傷，又同差人講俾夠錢個辭工嘅女傭走噶。據知嗰家人之前都請過2個女傭，但佢哋都做唔夠半年就劈炮。差人依家將案件列做雜項處理。